我記得第一次踏上片場係因為嗰日未拍到我係拍緊啲女同學，所以我就去睇下佢拍啲女同學。我記得主角係古天樂先生，哇明星啊，哇好有型啊，哇好勁啊，氣場好勁啊咁樣。得，偷偷地攞走片場。反正唔好話偷嘅，啲明攞嘅啫。所以我哋對 props 係有一啲尊重喺度嘅。我試過偷偷地借走支吉他，自己匿埋去彈咯。咁我好想攞走黃狗嗰副眼鏡嘅。其實九龍城寨我有攞過。有個道具係點㗎，點翻身。今日如果冇用嘅，聽日佢要買翻㗎。我攞去俾我個女咯。佢哋應承話俾我㗎，不過今時今日都未俾。有冇試過演出就崩潰？有試過嘅。又俾車撞，又跳樓，又打到牙都甩埋，都係一種堅持啦。多謝自己一種堅持啦。最好創作嘅時候就係喺你最窮啊、最兜踎啊、最唔掂嘅時候去創作。你要用你最拿手嘅嘢去梳理你嘅人生。因為演員本身就係一個後悔嘅工作嚟嘅，你總係會揾到自己有好多瑕疵喺度。因為如果你問我可以再剔多個，我都一定會再剔多個啲人嚟。希望導演們收貨。即係好多人話演員好辛苦，我覺得各行各業都好辛苦。我覺得好開心嘅，點我都會做落去。我中意做演員就係因為演員無止境，就係因為演員有好多難度，有個好勝心咯。佢之所以難，就係因為有佢嘅嘢要克服，令到你人生更加豐富嘅一樣嘢。成為演員之後最感激自己啊！佢識唔識彈琴啊？唔識。識唔識玩吉他？唔識。識唔識打籃球？唔識。死火咯！我真係要翻去面壁思過。冇扮嘢啦！我如果可以嘅話，我最想演嘅係靚仔。我有去 casting 張國榮嘅。OK 喎，幾好笑喎。因為大家都忍笑。咁樣講我好衰。係咩？有秘密嘅咩喺度？係咩？出乎意料係我可以做埋歌手。出乎意料之外就可以練到唔使點瞓，係，不過而家唔得啦。